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今日呢個背景覺唔覺得發生咩事？一堆嘢擺喺度咁樣呢？今日講嘅 DIY 咧，就想講呢個貼紙啦。點樣喺指甲上面做到一啲簡單嘅花紋，唔使自己畫呢？貼紙就係一個對手殘黨嚟講超級好嘅方式。因為我中意試嘢啦，所以大家見到我其實呢一堆全部都係我儲落嘅一啲貼紙嚟嘅。咩花款都有啦，有啲係咁樣花嘅造型啦，有一啲就係心嘅造型啦。又或者可能自己想畫格仔紋，但係唔識畫或者畫得唔靚嘅，咁就可以你先油咗個底色，跟住黐呢啲上去咯。例如呢啲係聖誕款嘅一啲貼鑽啦。如果我有個黑色，跟住黐呢個上咧，即刻超級有聖誕 feel 啦。有呢啲可愛型，有啲笑笑啊。咁貼紙真係好多唔同嘅種類嘅，咁你可以跟翻自己喜好去揀一啲得意嘅造型啊，或者型格啊，靚啲啊，氣質型啊，咁隨你喜好嘅啫。咁我今日咧就先講下點樣去配搭呢個貼紙。咁貼紙大體嚟講咧，我會分兩類嘅，一種就係平面嘅貼紙啦。咁另一啲咧就好似呢一個咁，係會有呢啲珍珠啊、閃石，下面咧就已經整咗個黏貼膠俾你，即係好似貼一個貼飾，不過佢幫你砌好咗咁樣。咁我哋就兩款都示範下啦。工欲善其事，就必先利其器啦。如果大家會貼貼紙咧，其實我都幾建議你會買翻一個好似呢一種咁好尖嘅鉗，同埋佢後面咧會有一個直膠嘅剪。咁呢個彎彎地咧就係俾你貼咗貼紙之後喺嗰個指甲上面按壓用嘅，一個就搞掂晒。淘寶有幾蚊啦，或者我喺12蚊店都見過有嘅。尖嘅鉗咧就可以幫你搣起個貼紙，唔會整巢個側邊位咯。咁因為佢係透明噶嘛，咁我就可以例如咁樣對咗啊，呢個都幾靚喎，或者我嫌太大個，想整個細啲嘅，呢個白色心心咯，呢個啱啱好。咁你就可以揀咗自己中意嘅公仔，然後咧由個邊位慢慢咁樣撩起佢，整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跟翻你想要嘅位擺啦。例如我想對住人哋嘅，咁我咪咁樣斜咯。咁擺好咗之後咧，就再用背面呢個嘅直膠按壓佢，咁佢就會貼服得更加好啦，冇咁易起泡。咁就貼咗上去噶啦，超級簡單。咁有時可能隻隻一樣顏色嘅時候，中間一兩隻有啲花款咧，咁貼紙就係一個非常簡單快捷嘅方法咯。咁我哋就再試埋呢個鑽貼咯。鑽貼都一樣啦，佢會有個透明底嘅。咁你可以將佢擺上你嘅手指度，例如我想，咦咁樣其實斜斜地一條斜線都幾靚，或者擺落呢隻手指又得，就呢隻手指啦。咁但係咧，佢本來係成個咁樣淺嘅公仔噶嘛，咁我唔中意咁大個嘅，我想咁樣一條斜線嘅，你就可以用膠剪，其實都係同貼紙一樣嘅啫。你嫌佢太大，你咪剪細啲咯。呢個黏貼膠其實都係一層好薄嘅膠嚟嘅啫，咁都係你用膠剪剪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就剪咗呢個長條形出嚟，就係我想要嘅斜斜地。咁我又係攞翻呢個鉗，由側邊位開始慢慢剔起佢啦。咁你見到因為佢有黏貼膠嘛，所以你拎起少少，佢就好容易成塊咁拎起噶啦。咁我就對準中間個位，輕輕撳一撳佢。咁啊黐咗上去噶啦，超級快，超級方便。咁因為佢係就咁黐喺你個指甲面嘅啫嘛，咁所以最好咧都係再搽翻一層封層去保護翻佢，等佢冇咁易刮甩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埋個封層啦。如果呢一啲鑽貼即係會有閃石嘅話咧，最好就避開個閃石嚟搽嗰個封層，因為有時咧你個封層會刮甩啊，即係可能刮花咗少少，佢又甩唔晒喎，咁就會令到你嗰個閃石冇咁閃噶啦。咁所以通常搽嘅時候咧，如果係珍珠啊，中間嗰啲金色珠嗰啲咧，你係可以直接搽埋面嘅。但係嗰個閃鑽嘅部分咧，就最好避一避開佢嚟搽啦。記住指尖嘅部分都要搽埋咯。OK， 然後我哋就照燈啦。好，照完燈咧就 OK 噶啦。咁唔使隻隻都整嘅，可能10隻正式，咁我淨係中間一兩隻黐少少貼紙啊，或者黐少少閃石咁樣對比落去已經好靚噶啦。如果整得太花，反而會望落去有啲靚咁樣咯。講開貼紙啦，其實頭先大家見到我有咁多款咧，我會覺得其實真係唔使買咁多嘅。一啲比較簡單，例如一啲花啦，正式嘅花會比較容易百搭嘅，黑白色嘅可能一啲花紋啊，或者格仔啊。
又或者係一啲例如呢種金色嘅字啦，或者呢一啲邊框，佢中間係透明嘅，或者呢啲蝴蝶啊，會比較容易配搭，尤其金銀色或者呢啲玫瑰金咧比較百搭少少嘅。咁大家可以先從呢啲去入手，就唔使好似我咁儲咁多咯。